今日你嚟訪問我，而家訪問翻你先。係啦，多謝你啊！榮幸接受你嘅訪問。我係大叔講經嘅第一個嘉賓㗎，係啦，我都好大膽問你，可唔可以傾下偈咁樣？多謝你先。咁啊其實都識咗你好多年啦。點解？因為其實聽電台咧，其實好多懷舊朋友咧，其實都好中意聽你哋嘅節目嘅，因為尤其是 Urban Touch 啦，因為幾多年啦，其實做咗。哇 ，Urban Touch 啊，我諗有18年左右。18年真係唔簡單。係啊，都由比較容易揾到鋪頭做訪問，到而家真係感覺到好難啊！要揾啲小店老店做訪問，一嚟就因為已經好多都訪問過啦，二嚟就真係好多都結束咗咯。咁周圍好多都連鎖店啦，咁要揾一啲有故事、有經歷嘅古仔出嚟咧，就唔係咁容易咯。哇！18年其實真係唔簡單，好似1/4個世紀。做下都做咗好耐，而家好似我都大個咗好多啦。但係好彩你嘅樣咪越嚟越後生啫，係唔係話？多謝你。同埋咧，初頭嗰時點解即係冇得解話即係點解會做一個關於講香港嘅節目？其實有冇得原因嘅咧？我其實大學嘅時候咧，就係讀新聞系嘅，咁我都好中意嗰啲小嘅故事咯，即係訪問下啲鋪頭啊，跟住即係或者叫小人物故事咁咯。跟住咧去到電台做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個喜好帶咗入去，因為嗰陣時電台都比較少呢個類型嘅故仔啊。嗰時我就定咗個目標係每個禮拜行一條街，行一個地方，跟住發掘一個小故事。咁我就唔係話好中意懷舊咁開始嘅，我係由去揾啲人物故事開始，跟住發現你行街其實好難無端端揾到小故事嘅喎，就要入去啲鋪頭嗰度啦。咁入去鋪頭訪問咧，其實連鎖店就唔會 show 我啦，係啦，咁就好自然咧變咗訪問小店、老店。咁我通常都係行過裝下，到底入面嘅人個樣 nice 唔 nice 咧？入面啲人得唔得閒咧？係啦，咁如果佢都好似幾 nice 喎，咁我就厚面皮入去問下可唔可以接受訪問咯。咁慢慢就變成咗都係啲懷舊古仔啦，好多係。其實係喎，即係你都好聰明嘅，因為其實係因為咁家庭會端問到人嘅機會比較微啦，即係難接人嘅，即係所以個機會有興即係有趣嘅故事比較難啲，同埋其實係其實就變咗唔係話應該我都覺得唔啱，其實唔應該話一定係懷舊嘅小店，但係而家講下都變咗好似變咗懷舊咁解啫，因為佢已經好似有翻咗歷史。係啦，好多時我都會睇下佢招牌好老嘅話，招牌就會覺得應該多啲嘢講。係啦，即係或者叫做話伯伯年紀大啲咁樣。問下，好似我有個喜好咁樣，好中意啲叔叔伯伯啊，其實我都好中意嬸嬸㗎，係啊。我如果嗰一排連續做到幾個都係女士開嘅鋪頭咧，我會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真係普遍嚟講係我 feel 到嗰個女性自強啊！即係我記得佢改衣店咁樣，改衣店咧就係靠佢好努力，即係自己去賺錢養家，一手一腳去做。係啦，跟住或者士多，茶果嶺士多咁樣，聽到啲女性分享故仔，因為比較難得啲咯，好多都時係呢個男人做老闆咁樣咧，我又覺得幾開心咯。其實有時都無端都開口問人咧，啲老闆咧，其實有時都即係好似好難開口啊！即係驚人哋面懵懵都俾人鬧咁樣，你好面皮嘅。我都有試過，可能喺九龍城係問到10間鋪頭都唔做我訪問㗎。我都試過嘅。10間喎，係啊，嗰日好挫敗㗎，即係咁入去問，係咁入去問，係咁入去問，跟住都唔做訪問。跟住或者話遲啲做訪問啦，我好記得有一間茶葉鋪咧，佢係話：哎呀，遲啲先做啦。跟住我話：咁5年之後做訪問啦。跟住我即刻喺嗰個電話度 mark 低5年之後要訪問佢咁樣咯。OK。我而家揾唔翻啦。OK， 哇！即係會咁樣嘅，即係資料搜集嗰啲咁樣啦，當係嗰個。係啦，可以係你嗰一日好唔好彩就係咁俾人拒絕，跟住但係你都要揾，因為電台嗰個運作就係你點都要有個節目啊嘛，你就係揾到第11間，佢就肯接受你訪問啦。不過其實有冇諗過一做咗18年咁耐咧？好耐啊，係咪啊？都耐嘅，因為唔難唔容易啊。過咗好耐啦。因為做個節目做咗18年，即係你話當然而家好受歡迎啦，咁但係就即係可能初頭冇諗過計劃咁耐㗎。係啊，都
因為你如果係計翻人生，你讀一個中學、小學都係6年啫嘛，你已經覺得超耐㗎啦。當你細個嘅時候，當你20幾歲嘅時候，你覺得過3年都超耐，但係到人有翻年紀咧，你覺得啲時間過得好快，都係咁樣咯。尤其是到我哋呢啲咁嘅年紀就所以有句説話都好啱，即係50知天命咧。其實真係咧，而家就知道點解，因為其實你唔到嗰年紀咧，你開始就知道咧，其實而家每個階段都唔同，其實都有好處。但係即係如果好似我哋咁年紀就原來就知道人生其實係點樣咧，因為其實經歷過就知啦。你哋訪問人之前咧，其實即係偷師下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要同啲唔識嘅人傾偈，我都開始有冇啲巧妙可以分享下咧？我覺得係你要融入佢講嘢個方法咯，即係譬如對方係大聲啲嘅，你都同佢一齊講嘢大聲啲；對方係斯文啲嘅咧，你又要斯文啲。咁呢個係又好自然嘅，其實對我嚟講。咁但係大家嗰個講嘢嘅通喺度親切啲咧，又會傾得多啲啦。咁我都同意，好似有少少和應翻，或者佢嘅環境先啦，即係你要即係同人哋去傾偈啊，即係和合翻佢嗰個。其實呢個都係嘅，我都同意。佢粗魯啲咧，你都可以即係粗魯啲，係啦，即係你覺得你同聲同氣啲，跟住邊同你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你即係你又比較小妹妹啲嘅感覺咧，或者哇，即係見你即係有妹妹你想講乜嘢啊啲咁樣咧，即係帶翻你。你就唔好怕佢啦。即係你可能去到即係粗妹妹啲嘅，你就其實都啱嘅方法都。係啊，大家嗰個講嘢嘅方法遲啲就會友善啲咯 ，friend 啲咯。好多時咧，我訪問嘅鋪頭咧都做唔到資料搜集嘅，有啲真係冇做過訪問啊。即係如果可以資料搜集嘅，就真係之前上網可以 search 下佢到底講過啲乜嘢。都可以喎。但係如果嗰間鋪頭係冇人訪問過咧，你真係盲中中撞入去咁樣咧，就係要靠你哋建立關係，慢慢多啲嘢講，係啦。唔好怕即係問到篤啦。我覺得有啲嘢你真係照問佢咧，佢願意答嘅時候咧，咁你又有多啲故仔聽喎。有時你真係唔知道你問咗佢啲乜嘢，突然之間佢會開咗個掣咁樣講好多嘢俾你聽，可以嘗試咯。因為一般人嚟講，其實冇諗過，其實一般人咧，即係好似我哋都係咧，其實冇諗過會俾人訪問。因為其實一講到訪問咧，就好緊張咁樣嘅，即係唔知會講啲乜嘢，講啲乜嘢好啦咁樣。同埋因為而家你哋尤其是當你做嗰時，初初做嗰時，其實個互聯網應該都未係流行嘅，應該係少開始有啦。而家其實就好多喎，好多啲小店老店嗰啲資料咧，都啲 page 好細心咁樣整理好晒咯。咁我其實都訪問咗好多鋪頭，但係一路都冇好好咁樣整理佢啦。我都哎呀，如果有機會整理就好。咁而家上網揾到多啲資料嘅。咁如果你話18年前啊，都有懷舊鋪頭、小店老店嘅愛好者咯。不過冇咁整理好嘅資料咯。不過其實你有冇出過書啊？我都有出過書嘅。OK，不過就冇持續進行咯，因為係啦，可能嗰個禮拜處理完呢個鋪頭個古仔。跟住已經又要接下個禮拜又要再去訪問啦。因為你嘅資料其實真係唔少嘅，真係。我覺得有我嘅特色咯嘅資料，但係咧又未必係好詳盡嘅。有一啲人就會比較可能佢訪問紙紮鋪頭，咁佢就揾多啲背景啦，即係紙紮係啲乜嘢啊，跟住啲年份寫到好準確啊。我覺得我個訪問嘅特色咧就係比較生活化啲咯，係咯，傾偈可能有機會我問到一啲比較得意嘅故事啊，咁佢講到啲得意啲嘅觀點係啦。如果你話即係年份資料嗰啲咧，好多時我喺傾偈裏邊咧，未必會好快得到嗰個資料啊。所以係咯，都如果有機會，我覺得寫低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詳盡啲，即係佢變成一個寫成書嘅版本咧，你係要詳盡啲嘅，都係令到我即係如果我要寫低一個故仔，你就要做更加多資料搜集咯。咁亦都暫時冇時間去處理咯。不過但係我覺得由另一方面，好似頭先你講咧，即係你哋比較生活化啲啦，佢個故事多啲啦。其實可能咁樣正，其實又冇咁悶啊。有時我覺得係，因為如果你話純粹講資料性，當然都唔係唔重要。係啦，豐富啲。係啦，但係就其實因為可能聽咗咁耐都覺得幾好聽，就因為可能其實因為生活化啲啊，即係某程度又係傾偈生活化啲，因為始終有時啲老細啲性格都幾得意嘅。係啦，你個個唔同㗎，有啲人多啲嘢講，有啲人又少啲嘢講，但係講嗰啲嘢咧，你又覺得好正喎。係，或者啲金句突然間出咗嚟又好有道理嗰啲咧，即係我都好佩服嗰啲人嘅，真係其實都係。我以前咧都會覺得，呢個範疇我訪問過啦，即係譬如士多我訪問過，下次我再問士多，會唔會係啲好重複嘅嘢咧？
但係我慢慢就覺得其實個個老闆都唔同咯。係你訪問呢間士多同訪問嗰間士多，你最尾個故仔可以好唔同嘅。呢個士多可能講俾你聽，佢嗰陣時開鋪有幾艱難，自己喺鋪頭嗰度湊大幾多個細路仔，跟住可能附近啲學生又好曳嘅走嚟偷嘢，佢又點樣教訓佢？其實好多老細都好惡嘅，士多就係因為咧，你唔愛呢啲靚仔太曳，好似年代都偷嘢啊。佢話佢唔對你個款啦，你啲人咧就成日偷嘢。不過當然啦，而家就美化咗啲即係話人情味啦嗰方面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其中一種嘅即係嗰時嘅現實嚟㗎嘛，其實都冇乜所謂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可能有啲故事咧，士多老闆咧就係講緊，哇！佢經營嘅時候係好有頭腦嘅，有呢個老闆咧識得入啲刁鑽嘅貨，所以啲細路咧就好中意嚟佢個鋪頭，即係個個人啦，都係唔同嘅，所以就算佢哋做同一個行業咧，最尾我聽翻嚟個古仔咧。嗰個訪問嘅角度都可以好唔同咯，咁就係我可以繼續維持到咁耐嘅原因啊？點解？指就都唔同嘅。訪問過咁多次，文具訪問過咁多次，印刷都訪問過咁多次，點解都可以繼續訪問咧？咁就係因為嗰個人唔同啦。另外我就覺得有一啲關於行業嘅知識咧，其實係你再講都得嘅。譬如講印刷業嘅知識啦，我都好多時。聽完一次訪問，隔一排又唔記得咯。譬如澳式印刷係點印啊？係嗰啲紙粒係點樣處理啊？咁好似溫書咁啦。今次我聽咗呢個老闆講呢部分，下次都可以再聽多啲關於印刷業啲嘢點整嘅。其實大家真係淨係聽嘅方法去吸收啦。咁又唔會無端端要考試，你唔會記得好實啦。所以其實你聽完又聽，聽完又聽，就好似人提醒你咁樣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